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潮州蒸魚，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好簡單，但係材料好多嘅餸喎。嗱，我哋有一條倉魚，有軟豆腐、冬菇、鹹酸菜、番茄、薑、酸梅，仲有葱同糖芹添。嗱，條魚買咗返嚟呢，我哋呢就要揾豆粉水洗乾淨佢啦，然後用刀呢嚟到咁樣刮佢出邊嗰啲潺嘅。咁然後我哋呢就可以用水洗乾淨佢。嗱，多餘嘅鰭呢，我哋就剪咗佢。薑同埋葱，我哋加一啲嘅米酒，捻一捻佢。跟住我哋呢就幫條魚搽上去啦，嚟到去佢嗰啲腥味啦。裏邊都要咁樣搽咗佢喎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放埋一邊醃一醃佢。番茄煲滾水啦，咁呢就淥一淥佢，去咗佢嘅皮，擺埋一邊呢就備用啦。嗱，碟啦，我哋喺下邊呢就放幾片薑，將條魚抹乾淨水，咁然後就放上去。豆腐我哋切片，擺旁邊。鹹酸菜洗乾淨啦，然後呢就切幼條。冬菇浸軟咗之後，我哋又係切片，放晒上去嗰個魚個頂度。番茄又係切塊，放喺豆腐上邊。酸梅整爛佢咯，然後呢拎走佢啲核唔愛嘅。咁我哋加少少嘅糖，撈勻佢，再加少少嘅魚露，放上去呢嗰個魚嘅面嗰度啦。再加薑絲、糖芹。我哋煲滾嘅滾水，然後放個魚落去蒸8到10分鐘。嗱，蒸好啦，哇，好香啊！跟住我哋落少少油，油滾，我哋拎啲葱同埋啲糖芹呢落去爆佢，然後呢就係淋上個魚面嗰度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，可以上台啦。配料多又鮮甜，餸飯一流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